都幾過分我嘛，故意咧淨係俾8000蚊嘅彩禮，要落佢面，佢都冇講任何嘢啦，係嘛？哇！你仲要叫佢喺個外家度咩陪架電視機、冰箱、洗衣機、3把床嗰啲咁樣，即係成頭家搬晒過嚟，咁我使唔使？就要叫我外母都陪埋嫁過嚟喎，佢話做妹仔啊咁樣啊，做咗點大佬？家務，你哋有冇聽到啊？奶奶咧就為咗落個新抱嘅面，就只俾咗8000蚊，結果你要求咁多嘢，電視機都幾千蚊一部吧，冰箱更加貴喎，你冚唪唥叫人哋陪嫁咁多？你家仔係想唔出一分銀紙就娶個新抱翻喎？你哋話真係都啱唔啱？我哋全部明打打啱。咩阿姨？我發覺你呢個人好鬼現實喎！娶個新抱嗰時，你需要人家陪嫁嗰時就提咁多要求。你生咗個孫仔需要為人禮嗰時，你就揾個新抱。如果呢啲嘢冚唪唥得到咗滿足咗你之後咧，就唔應人，趙元松唔應人。佢啊吓，咩趙元松啫？我話俾你知阿仔，反正咧姣婆咧係咯，你哋嗰個仔咧到時候就係我嘅細仔嚟噶，姣婆咧同嗰個姣婆方冇咩關係噶吓，你咧即刻嗱臨將佢烹走。你咩姣婆幫係嘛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喂，嗰時候仲未結婚嗰時候，你上台喺家嗰度邊個照顧你噶？係都係喺幫。照顧你啊咋你諗清楚啦，大佬，咩叫姣婆？姣婆幾識做啲咁嘅嘢？佢幫你抹身，幫你倒屎補尿嘅，大佬。講真一句啦，阿妹都冇幫你照顧你啦，係嘛？我覺得我呢個老婆冇得頂嘅喎。家務，你哋聽完志強講嘅，你哋覺得呢個新抱好唔好？覺得好嘅家務嚟豎一豎呢個大拇指。志強話當時佢哋仲未結婚。奶奶上台都係呢個新抱喺家號度照顧嘅家務，你哋覺得咁樣一個新抱好唔好？家務覺得好嘅嚟，全公屏一個大拇指，但係公屏上話，人哋仲未成為你新抱嗰時，已經對你付出咗咁多，你到今時今日，大家一齊相處咗咁長時間，孫仔又同你生咗咧，你仲話人哋係個姣婆，你知唔知良心兩個字點寫噶？姨就係咯，我同你講真嗰時候。講真一句啦，阿妹咋就係嫌你臭，嫌嗰啲真係嘅，佢話見到想嘔啊，佢係照顧你，係我老婆。你嗰時候着住成人尿片噶，做完上完台之後咧，唔方便落地噶，係佢一手一腳幫你抹一樣抹屎抹尿啊，大佬，你可唔可以有時感下恩啊？講得唔好錯，各位家務嚟繼續豎一豎呢個大拇指，一個咁好嘅新抱，阿姨執到啦，唔該你以後嘅日子對佢好啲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真係想冇咗個新抱又冇咗個仔咩？我唔理阿仔，你一定要同嗰個師婆分。你如果唔同佢分嘅話，咁你都將嗰個小蓮娶咗翻嚟算啦吓。咁你到時候兩個老婆都幾好噶。喂，你有冇？咁啊，你黐撚線噶喎！我同你講好多次噶啦，我唔需要保鏢啊，我要保鏢嚟做乜嘢？我要老婆咋？你叫小蓮翻去啦，係咪？仲有啊？冇啲家務啊嘛，大家你咁樣，冇事知嘅。老婆辦法噶。你家務啊嘛，大家。阿姨話咧，佢阿仔唔同嗰個新抱分開嘅話，佢就叫佢個仔娶埋阿小蓮阿家務。你哋覺得可以嗎？覺得可以，家務嚟打1，覺得唔可以嚟全公明打2字啊！你家仔係鼓勵你個仔去從咩分？家務啊嘛，大家。一個男人有咗一個老婆，仲可以娶第二個女人嘛？家務覺得可以嚟打1，覺得唔可以嚟全公明打2字啊！你依家係為老不尊，教壞仔孫啊！叫你個仔去從咩分？叫你個仔去搵心蛇啊！搵嚟搵啦吓，我個仔自己知噶。我話俾你知，阿仔，你唔話俾我知咧，我都知道你心裏邊係中意阿小蓮嘅，只不過你唔好意思講啫嘛吓。阿媽睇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噶。嗰日咧，小蓮係喺嗰度上洗手間嘅，我見你喺嗰個洗手間門口嗰度係咁嚟回咁走，係中意佢係點啫？阿媽，我唔係來回喺度走，係阿小蓮一個人蹲喺個門口嗰度，我入唔到去，大佬，佢個出又唔係入又唔係，個市話太大啦，你明唔明？佢可以，你知唔知欣姐佢真係嘅？佢一企落去個洗手間嗰度，真係嘅，佢冇2個鐘頭佢唔出嚟噶，我真係急到不得了，我真係服媽。所有直播間啲家務都聽咗你同你阿媽喺直播間嘈咗咁長時間啦，我哋依家俾一啲建議你好唔好？家務，你哋覺得好唔好？覺得好嘅家務嚟全公明打好字啊！覺得好嘅家務嚟繼續幫欣姐加多10個關注，而家關注仲唔夠，直播間有提示5分鐘之後要錄播家務，我依家想幫佢哋兩母子一個主意啦，家務覺得好嘅嚟全公明打好字嚟，所有未點關注家務點呢個免費關注，微亮燈牌幫欣姐兩個燈牌嚟，家務我問問大家，我依家今時今日我覺得咧呢頭家咧，頭先好多粉絲都打緊字啊，我覺得應該呢個阿媽搬出去住。家務，你哋覺得好唔好？覺得好嘅家務嚟繼續全公明打好字。佢一直不停喺度講咧，要將呢個新抱烹走，但係個新抱同埋個仔感情係冇問題嘅。家務，我依家俾個建議，家務將呢個奶奶烹走。家務，你哋覺得好唔好？覺得好嘅嚟全公明打好字。你家務繼續爭5個關注，5個粉絲都買。
我知道啦，阿欣姐，你講得真係好啱。其實我一早已經有咁嘅諗法嘅啦，阿媽，你如果真係喺頭家嗰度，你住得唔舒服嘅，你就帶埋小蓮翻鄉下度住，或者去舅父度住。我每個月俾5000蚊你，你中意點樣食點樣飲點樣用係你嘅問題，但係你唔可以拆散我頭家。你知唔知我哋一家3口已經好幸福㗎啦，大佬？你係咪想個仔真係嘅連幸福都冇埋？嗱，如果你喺頭家真係覺得唔舒服嘅情況底下，係咪